就係裝住佢嗰兩本頗重嘅硬皮嘅說明書或者叫 manual 嘅嗰個袋凌空咗。歡迎收睇《都市鬼話》，今集係會講日本成田機場嘅木乃伊酒店靈異事件。今次嘅短片有3個特點。第一，係會花少少時間同大家解釋呢間酒店點解有個別號係叫木乃伊酒店，到底過去發生咗乜嘢事。第二，今次體驗到靈異經歷嘅人就唔係我搭上搭識㗎啦，係我直接認識嘅一位空中服務員。佢係一個女士，所以我哋叫做空姐都冇錯㗎啦。第三，空姐除咗住過呢間酒店之外，係知道過去喺1999年發生過一件咁樣嘅木乃伊化事件，所以特登去揾翻門牌號碼1272，去嗰個樓層度拍攝咗10幾秒嘅短片俾我哋。咁所以一陣睇到裏邊嘅短片，雖然短短嘅10零秒，就係呢個頻道我嘅短片可以叫獨家嘅片段。聽鬼故之前，大家先訂閱呢個頻道同埋點讚分享。1999年發生咗成田嗰間酒店嘅木乃伊化事件，到底係點嘅一回事呢？咁我稱佢為木乃伊酒店，會唔會係污名化咗人哋呢？我調轉頭咁樣諗啊，我哋喺Google 度日文版，我哋如果識日文嘅朋友嘗試打成田空港，咁即係機場啦，打日文嘅木乃伊。第三，打酒店都係打日文嘅，一撳第一個顯示嘅結果就會係顯示咗1999年嘅嗰件事件嘅詳細資料。係咩事件啊？我話俾大家聽，1999年嘅11月11號，警方收到呢間酒店嘅通報，就上去1272號房度處理一啲事情。呢間酒店好近成田機場，步行過去都好近，隔離咁滯㗎啦。佢個名叫咩名呢？開頭個英文字母係 M 嘅，我以下簡稱佢叫做馬路酒店啊。馬路酒店報咗警，警方到現場。點解要報警啊？因為嗰間1272號房嘅客人住咗4個月，係咪冇交房租咧？唔係喎，俾足錢嘅，但係咧佢係拒絕任何人入間房度，甚至連裏邊酒店嘅職員話想要去清潔、去執下裏邊房啊、換下毛巾，唔使，一概唔需要。我哋咧淨係需要喺度住嘅啫。咁當然好奇怪，結果酒店力勸都唔俾入房之下，就唯有報警啦。入到去嘅時候咧，就裏邊發現一具木乃伊。大家聽木乃伊可能會即時聯想到埃及嘅咩法老王木乃伊。我哋咁樣將呢個木乃伊3個字嘅定義先，唔係一定係指係埃及嗰啲祭過嘅木乃伊，而係木乃伊嘅定義就係所有乾咗嘅遺體都係通稱叫木乃伊。咁所以今次嘅事件裏面咧，嗰具木乃伊其實係一具乾咗嘅遺體。咁何來有乾咗嘅遺體啊？其實要倒數翻1999年11月11號嘅之前4個月，就有一家人入住咗。嗰家人咧係姓小林嘅，小林家族嚟嘅。佢裏邊點解會入去住啊？原來小林老先生雖則叫做老啫，其實佢當年只係66歲，佢係中風咁好危殆啦。咁但係咧，佢哋冇去醫院度，而去住呢間嘅酒店房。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原來小林家族佢哋係參與咗一個佢叫自我啟發嘅講座咁樣嘅活動啦。裏面嗰個負責人佢個名叫高橋浩二，個樣都幾獨特啊，個造型。有人話高橋浩二，我哋簡稱高橋啦。佢嘅身份咧，某程度上變下好似一個教主咁。係點解會咁樣咧？高橋佢本身係一個稅務嘅專業人士啦。咁經歷過當時1999年係一個日本嘅經濟泡沫爆破，咁佢可能即係工作上比較艱難啦，佢就開始開咗呢叫自我啟發嘅講座，其實講緊啲身心靈嘅嘢，各種各樣，甚至越嚟越神怪。同嗰啲裏邊嘅聽講座嘅人講我可以懂得醫病嘅喎，其實我有好強嘅力量嚟嘅喎。咁譬如舉例，你覺得好奇難雜症等等咧，你揾我幫手可以㗎。我好獨特嘅方法嘅，唔係好多錢嘅啫，收你800萬日元咁上緊啦咁。過去都有人幫襯過，咁得完甩我哋唔知啦。今次嘅小林家族，頭先講到爸爸中咗風，一家人係信奉呢一個高橋啊嘛，結果就直接去咗呢間酒店度居住。高橋話俾佢哋聽，其實你爸爸冇事嘅，每日只要用跟咗個程序個儀式拍打佢點樣咧，咁最尾佢就會好翻噶啦。咁但係其實
小林老先生送佢去酒店嘅時候，因為冇直接去醫院啦，佢已經冇幾耐就離開咗世界。據說佢嗰個離開世界嘅原因就係啃咗痰啊。正常嚟計梗係送去醫院度急救啊嘛。咁結果佢離開咗世界，但係小林家族即係佢個仔同佢嘅太太都唔相信，仍然相信高橋啊。高橋就話其實冇問題㗎，你繼續跟個程序拍打佢你可以最尾令佢唔好話復生，佢根本都未離開，有咩問題啊？小林先生即係個年輕啲嗰個咧，原來要做一個記錄，詳細記錄如何去拯救佢爸爸。巨細無遺，話唔知去到第幾日咧，仲可以爸爸識飲紅茶，當然係灌埋佢個口邊度，到底有冇飲定冇飲，我哋都冇人知。亦都話幫佢影咗400張相，一路記錄佢嘅一個遺體嘅過去嘅變化。可能大家話會臭噶嘛？第一，開行個冷氣；第二，用一啲毛巾啊等等嘅嘢，不斷幫佢吸咗、索咗佢身體滲出嚟嘅嗰啲液體，所以咧就個臭味減到最低，後期變成乾咗，變成咗木乃伊。但係小林家族仍然唔為意，爸爸已經歸咗天，仲相信高橋。咁最尾呢件事就報咗警，咁高橋佢係要承擔法律責任，係坐7年監。小林家族咧一路都話：我哋堅信爸爸係冇事㗎，我哋唔知道咁樣已經走咗啦。咁所以雖然係判監，但係判緩刑，基本上佢哋唔需要去監獄度。呢件就係我簡稱叫做成田嘅木乃伊化嘅事件。咁當時嚟計好轟動。其實喺1999年期間，有啲日本嘅八卦雜誌將部分嘅木乃伊嘅照片刊登過嘅。頭先我講到啦。小林年輕嘅先生影咗400幾張嘅照片，有晒文字記錄㗎嘛？呢件事已經發生咗，頭先都講到幾次個 number 㗎咯，房號大家記得㗎啦。我認識嘅日本某航空嘅空姐咧，咁佢就因為公司會分配咗呢間酒店俾佢哋住，佢後尾喺我口中就知道發生過呢件事件。咁佢冇話認唔認住嘅發生過一件嘅靈異事件，我不如咁講啦，我哋講翻佢嗰個片段先啦，可能大家都想快啲睇個片段。咁佢為我去嗰層樓度1272號房嘅門口，試下拍攝下有冇乜嘢嘅異常咧。嗱，咁我一路都去旁述住，咁一路去睇呢一個影像啦。嗱，其實裏邊佢有一句説話嘅，咁我收聲唔講第一句啦，等佢聽到佢嘅説話。佢間房咧出邊咧，點知點解會有張紙嘅，同埋喺度 keep 住盞燈。其實空姐有提及過，平時我哋間酒店門外咪會有一個拍卡位嘅，呢間房間咧就係嗰個拍卡位黏咗張貼紙喺度，同埋不斷長閃紅燈嘅。個意思相信就係話呢間房已經唔會再租出俾其他外邊嘅客人。嗱，當然啦，呢個片段就唔係話上個月影嘅。咁最近呢間酒店會唔會話將間房重開嚟去租俾其他客人？我哋就唔肯定啦。咁據空姐所講，佢哋嘅呢個職業嘅人會住，亦都有啲遊客係會住嘅。咁好啦，間房只係話唔俾住啫。頭先我講到，喂，咁係咪呢間房有靈異事件？唔係啊，原來空姐佢住另一個樓層，另外一間房就遇到以下嘅經歷嘅。嗱，佢形容呢間馬路酒店裡面嘅設計咧，嗱，唔好話每一間房，係多數嘅房間張床度咧係會直接望到面鏡啊。嗱，點解佢咁清楚啊？佢唔止住過一次。即係有時見到鏡，有時係見唔到嘅。佢話發生事嘅時候，佢住嗰間房咧就直接望到面鏡。咁話冇問題嘅，雖然知道發生過一個木乃伊化嘅事件啫，但係又唔係嗰個樓層，冇問題啦。跟住佢瞓着覺之後咧，發咗個夢。可能大家話噓聲，喂，發夢嘅唔作準，發夢唔作準，醒咗嘅嘢作準啊嘛。佢發夢就見到乜嘢咧？佢話有一個日本嘅老伯伯，佢話面無血色，目無表情。就踩住佢個頭度，咁噩夢嚟嘅。一醒咗，佢眼前係面鏡啊嘛，喺面鏡度直接見到嗰個老伯伯踩住佢個頭。大家聽清楚，唔係發夢，係醒咗仲見到佢。我問佢有冇喐唔到，有冇鬼壓床嘅效果度？佢話冇嘅，冇俾鬼襲，即刻醒到嚇到不得之了。咁之後就醒咗，唔敢再去瞓啦，想瞓都瞓唔着，然後就嗰晚係咁煲劇。咁我就問翻佢：喂，咁你有冇懷疑呢一個係普通嘅男靈體，還是就係喺度
離開咗嘅小林老先生咧，佢經過一問咧，仲驚面色都變過，哇！咁樣問仲寒一寒，起晒雞皮喎。咁我就唔清楚呢個係咪小林老先生。咁但係佢遇到呢件事就實牙實齒就肯定啦。咁我問下有冇其他嘅事件咧？嗱，幸好馬路酒店佢得呢個經歷。咁不過佢話：喂，行家嘅聽唔聽？我梗係聽啦。咁佢嘅同事一個男同事，咁都係隸屬於日本某航空公司嘅一個空少嚟嘅。呢位空少咁，我其實聽過佢嘅錄音，因為佢轉送咗俾我親自聽過。佢就話呢次就唔係馬路酒店啦，就係關西國際機場嘅嗰邊一間酒店。哇！又要小心講啦，因為佢話除咗佢哋住咧，其實魚翅航空嘅空中服務員係唔怕開名啦，即係國泰航空嘅都會去住嗰間嘅酒店，亦都係一般嘅遊客都會去住嘅。咁嗰間酒店哇，太易估到啦，係 N 字頭開頭嘅，喺關西機場側邊旁邊嘅啫。咁頭先個空少就講到，佢有一日去住呢間酒店，都係公司委派，佢唔為意嘅，冇乜所謂，照嘅，即係唔為意有咩怪事。應該話佢入住之前其實聽過少少嘅靈異傳聞嘅。嗰間酒店一個好出名嘅傳說定鬼故啦，話你瞓覺嘅時候咧，有人會敲門，跟住你開門啦。開門之後咧，會有一個小朋友嗱，咁佢同我講嘅時候冇交到係小妹妹定係小弟弟嚟嘅。之後就話：哎呀，我揾唔到父母啊咁樣。咁我有問過，喂，到底佢講日文係講咩文咧？就因為佢話係靈異傳聞，就冇人答到呢個語言。咁同埋大家明白㗎啦。如果相信靈界事物咧，靈體同我哋溝通咧，基本上可以冇語言界限。佢心裏邊嗰個，如果靈體係日本嘅小弟弟，咁佢講嘅時候，我哋講開中文嘅都會聽得懂㗎嘛。咁總之聽到有個小朋友求助，揾唔到媽媽，可唔可以去幫佢？咁當然大家出於一個同情心，梗係會幫嘅手啦。咁啊帶呢個小弟弟落去 front desk 嗰度，咁啊同個職員講：我帶一個小朋友嚟啊，佢話佢喺酒店度同屋企人咧爸爸媽媽蕩失咗路啊，咁所以可唔可以你幫佢？一望小朋友唔見咗，跟住前台嘅職員會點處理啊？會唔會話：咦，先生你都冇咁嘅事？邊個小朋友？唔係啊，前台嘅職員會好醒目咁，先生啊，其實我諗你日夜兼程咁飛太攰啦，冇問題嘅，我諗你早啲翻去休息啦。係，佢就會咁樣講，因為已經習以為常，話好多人都遇過呢個小朋友嘅靈體帶到落嚟就唔見咗嘅。咁但係頭先我講嘅空姐呢個同事呢個空少咧，佢嘅經歷係咪關於呢個小朋友？又唔係喎。又講一次啦，佢係住關西機場旁邊一個好多行家亦都有外國遊客住嘅酒店，係 N 字頭做開頭嘅。入到去嘅時候，佢話不以為意，咁就照瞓覺。雖然聽過嗰個關於小朋友嘅靈異傳聞啦，佢唔覺得一定有問題嘅。佢話當時咧就入職唔係太耐，佢話個袋裡面咧係有兩本好厚好重嘅 manual。嗱，如果大家做過空服或者係有朋友做空中服務員會知道嘅，佢哋話有兩本硬皮嘅好厚嘅一啲係飛機上安全嘅一啲手冊或者叫說明書啦，係帶住兩本隨身，要上機都要去更新。咁但係我冇做過，我唔清楚係咪資深之後嗰兩本係唔需要帶啦。咁講翻空少啦，帶住呢兩本加埋個袋咁樣，佢就放咗喺度，然後就佢話嗰日都要早瞓，因為第二朝有早班，所以佢就去附近便利店買啲嘢食，就喳喳臨瞓覺，食飽咗啦，咁就安睡咯。但係未瞓着之際就聽到有啲聲，嗰個聲咧就係房間某個角落傳埋嚟。佢話呢聲類似係揸膠袋嘅聲，佢都唔為意。但係佢話咧有同事話會唔會係有老鼠？真係有同事話見過啲昆蟲啊，呢啲咁樣嘅蛇蟲鼠係冇蛇啊，即係可能老鼠啊、昆蟲等等會出現。咁佢以為老鼠怪，唔好理佢啦，好攰，再瞓嗰啲聲音入嚟，佢就醒啦。佢就諗佢自己唔驚老鼠，差唔多揾下個老鼠喺邊度嚟，所跟住個聲音個方向，我等你先咁樣。一望佢望到嘅唔係老鼠，再冇膠袋聲，佢見到係乜嘢咧？就係裝住佢嗰兩本頗重嘅硬皮嘅說明書或者叫 manual 嘅嗰個袋凌空咗。佢真係嚇到傻咗，跟住嘣，好似感覺有人拎起半空，然後出力抌落底，嘣一聲，哇！佢嚇到真係成個彈起衝咗落去，哇！咩事啊？咁
佢完全唔懷疑自己錯覺啊，咩睇錯啊，咩發夢啊，完全冇懷疑呢啲方位，一定就係間房係有問題，就係有靈體。咁佢話呢件事都令佢好留低好深刻嘅印象。咁不過佢又繼續做呢份工啦。點解講呢一句咧？因為我聽阿空少講咧，佢裏邊個錄音再附帶一句：喂，阿空姐啊，你記唔記得我哋嗰個行家咧？佢喺吉隆坡遇過嗰單嘢咧，佢即刻唔撈啊！嗱，咁吉隆坡嘅事，我哋今次講日本嘛，我就留住先啦。未來有機會再講呢啲空中服務員嘅鬼故，先至補翻嗰單吉隆坡。但我未完喎，咁再聽下就呢兩位係我直接識同間接識啦。咁再聽到另外一個鬼故，呢個真係日本人嚟嘅，都係日本嘅航空公司嘅成員。咁但係佢遇嘅經歷咧，都係酒店，但係唔係成田空港，亦都唔係關西機場嘅酒店，係夏威夷。咁呢個我哋叫空少 B 啦。空少 B 佢喺日本人而初入行冇耐嘅時候，遇過一個靈異經歷係咁樣嘅。佢話嗰陣咧就好想飛某個島，咁佢公開講嘅時候咧就甩咗嘴，咁跟住講即係夏威，哎呀我講咗添，大家都知夏威夷啦，個夏威算啦，知道就算。夏威夷嘅航班，因為佢好想去嗰度，入職冇幾耐未飛過啊嘛，咁就同公司申請，喂，我想飛夏威夷條線喎，好啦，安排到。咁入到去嘅時候，佢話聽講佢住嗰間酒店咧就已經有啲靈異傳聞，但係佢話嗰陣佢完全唔信有鬼呢樣嘢，覺得冇問題，咁咪去住啦。去住嘅時候，裡面入到去，佢話最令佢覺得怪異嘅係入到間房，咁就係哇係咁大間房，喂咁大間房都驚啊？唔係啊，咁大間房都算啦，好大個浴室都算啦。佢話間房大啫，喂得一張床。佢話間房大到令你唔舒服，因為嗰個空間理論上可以擺2張床㗎。咁但係佢話唔敢肯定原本擺2張，而家擺1張。還是第啲因由，總之就一張床超大空間都算啦。第二點令佢覺得怪怪地，就係喂點解窗簾拉開咗一半嘅？我唔知大家入酒店房有冇懷疑啊？窗簾理論上就應該係拉晒嘅，但係咁嗱可以理解為喂空少會唔會諗多咗？空少 B 只不過職員執完房唔記得拉埋啫咁。好啦，當你係唔記得拉埋，咁佢都唔懷疑有鬼，我都照瞓覺啦咁。我話唔知係咪俾人講過一句咁嘅有鬼呢樣嘢，雖然唔係好信，但係成晚有啲緊張就唔係好瞓得着，直至輾轉反側咁去到深夜凌晨時分啦，佢係聽到啲嘢，聽到啲咩嘢？聽到樓上間房有聲，咩聲啊？係咪鬼聲？佢話唔係喎，聽到有人咧咁，佢話似拖凳定係拉床嘅聲。可能大家嚟到一刻有虛喎，喂咁啊真係唔係鬼啦！拉凳拉床啫嘛，即係好刺耳嘅聲啫。咁唔係，哇好困擾喎，咁冚住個頭先，唔好理佢。咗一輪咧就冇理會。佢好肯定2點鐘，因為佢未瞓着而聽到啲聲，望過佢啲時鐘手錶咁，見到肯定係凌晨嘅2點鐘嚟到呢度，佢仲未有鬼喎，咁點啊？佢第二朝起身啦，咁約咗同事一齊喺餐廳度用膳。咁同事仲有。當係一個同事 A 同同事 B 啦，仲有空少咁3個人喺度傾偈。空少就開始去講我琴晚咧就你話啲人話傳聞咩有鬼喎，又唔係好覺咯。不過就話人工得就麻麻。我住樓層，即係假設佢住3樓，我住3樓樓上喎。夜晚2點鐘喺度拖凳定拖床，聲喎咁。佢2個同事即刻靜一靜，喂咪住，空少 B 你話你啲咩聲？你講多次幾點鐘喎？你聽唔到咩？我確認講多次先。冇凌晨2點，點解咁清楚啊？啲聲咁刺耳，咁望望個鐘，哇！幾點鐘咁夜仲喺度擾人清夢？咁同埋啲聲頭先模擬咗咯，我講多次都得嘅。咪啲張凳或者床啲重嘅東西喺度拉嘅時候，咁摩擦個地板咪有呢啲聲咯咁。咁2個同事面色一變。先係一個同事 A，即係同事1號先啦。喂唔係喎，空少 B，我又係凌晨2點聽到一模一樣嘅聲。喂咪住先，你同我唔同樓層喎。係我4樓啊嘛。另外一個同事2號啦，面色就仲差。喂2個唔係夾埋，夾咩埋啫？你有聽到啊？係啊，2點鐘嘛，喺度拉凳定床我唔知佢
好鬼嘈噶嘛。喂，冇理由，你住幾多樓？我6樓咯。喂，3樓、4樓、6樓唔同樓層，聽到樓上間房聲，冇理由啩？住6樓個補咗句，你仲驚？你冇懷疑我住6樓，住6樓嘅點啫？嚇，lucky number 唔係啊！呢個酒店裏邊最高嘅房間係排到幾多樓？最高咪6樓咯。你咪講咗咯。咁7樓冇人啦，7樓冇人住，何來有人拉凳或者拉床？我哋3個面色都變晒之餘，仲有人補咗句，應該就係住6樓個。有一樣你哋冇察覺咩事啊？喂，我哋已經好驚咯喎！你想點啊？仲講？我講埋呢個唔講啦，呢句啊係咩啊？你有聽到聲？係啊，你都聽到啦。嗰陣我已經好驚噶啦，拉台啦定拉凳，拉床定拉凳咁點啫？有聲有幾奇啫？我哋酒店房鋪地氈，哇！跟住幾個就驚到不得了啦。鋪咗地氈間房，你拉台拉凳點會有摩擦地板聲咧？啲聲邊度嚟啊？嗱，佢冇清清晰晰見到個靈體，但係3個唔同樓層嘅人聽到同一樣聲，而全部酒店房有地氈竟然聽到拉木板拖木板嘅聲音，佢哋認為果然係有靈異現象啊！嗱，大家去酒店住去外國有冇靈異現象遇過咧？留言話俾我知啊！好，下條短片再見。